感恩各位師兄翻嚟我哋今晚嘅白話佛法共修。今晚我哋係學習白話佛法第三冊嘅第25章。咁咧個標題係業障遮不住本性，烏雲遮不住陽光。首先我哋先念祈求詞。所以請大家咧雙手合十，用虔誠心、恭敬心、感恩心我哋念祈求詞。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懇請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加持弟子我各人成，以及在線嘅師兄們，讓我哋了悟白話佛法嘅真實含義，讓白話佛法嘅能量加持我哋，保佑我哋開智慧、消業障、一切吉祥。如果今晚喺白話佛法同分享過程中有不如理、不如法嘅地方，或錯字、漏字等情況，請諸佛菩薩同龍天護法慈悲原諒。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接落嚟，我哋要為師父念誦一次大悲咒。喺念誦大悲咒之前，亦都係請大家一齊念誦呢個感恩詞。感恩師父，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恩師盧君宏台長，善願再來功德圓滿，成就眾生。我哋一定遵循師父教誨，以戒為師，好好弘揚心靈法門，依止正法明如來觀世音菩薩。我今持咒願行生，學習觀音慈悲情，度化世間有緣眾。而家弟子為恩師盧君宏台長念一次大悲咒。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千手千眼無礙大悲心陀羅尼。南無喝啦達我多啦耶耶，南無阿利耶婆盧揭帝索缽拉耶，菩提薩多婆耶，摩訶薩多婆耶，摩訶迦盧尼迦耶，薩婆拉佛耶，素達我達舍，南無悉吉利陀伊蒙阿利耶，婆盧吉帝釋佛拉領陀婆，南無羅拉緊持，希利摩訶婆多沙咩，薩婆阿他道書朋，阿世人薩婆薩多，南無婆薩多。南無婆伽摩佛特多達著他阿婆盧希盧迦帝迦羅帝而希利摩訶菩提薩埵薩婆摩拉摩拉摩希利陀人俱盧羯蒙道盧佛舍耶帝摩訶佛舍耶帝陀拉地利尼釋佛拉耶遮拉摩佛摩拉目帝帝依希失羅阿拉三佛拉舍利佛三佛拉舍耶呼嚕摩拉呼嚕希利蘇拉悉利蘇嚕菩提耶菩提耶彌帝利耶羅拉緊持地利失利羅婆耶摩羅娑婆訶悉陀耶娑婆訶摩訶悉陀耶娑婆訶悉陀喻藝濕婆拉耶娑婆訶羅拉緊持娑婆訶摩拉羅拉娑婆訶悉拉僧阿目居耶娑婆訶娑婆摩訶阿悉陀耶娑婆訶這吉拉阿悉陀耶娑婆訶摩陀摩揭悉陀耶娑婆訶羅拉緊持婆伽拉耶娑婆訶摩婆利勝揭拉耶娑婆訶南無喝啦達我多啦耶耶，南無阿利耶婆盧吉帝索婆拉耶娑婆訶悉殿都曼多拉佛陀耶娑婆訶。咁落嚟咧，我哋係
要學習呢一篇白話佛法，我哋先大家一齊嚟到誦讀呢一篇白話佛法。所以呢篇白話佛法亦都係比較長，希望各位師兄咧可以踴躍舉手嚟到參與誦讀呢一篇白話佛法。感恩各位師兄。咁而家我就先帶頭讀誦白話佛法前面呢一幾段啊。白話佛法第三冊第25章，業障遮不住本性，烏雲遮不住陽光。金剛經裏邊有一句話：無住相布施。舉個例子，有個人捐咗3000蚊啦，捐完之後，最後寫嘅係無名氏。朋友去到佢屋企，佢就將報紙俾朋友睇啦。你睇3000蚊無名氏，呢個就係我啊！你睇呢個人個心裏邊想學無着相布施，最後都係佢自己講出嚟啦。呢個都係叫做着相布施。人都有着相，比如你送一件嘢俾一個朋友，一束花俾個朋友，個落款寫住愛你嘅人，其實呢個人一睇就知道係邊個啦。送花嘅人冇着相，被送嘅人呢有着相。佛法都係辯證嘅。如果你哋學好佛法，喺人間運用自如，如理平地，無着相布施就係大無畏嘅慈悲精神。大家要記住，大無畏嘅慈悲係不顧一切嘅犧牲，就叫無着相布施。比如我今日捐錢啦，我做好事唔留低個名嘅。接落嚟請個 Shelly 師兄啦。感恩各師兄，感恩師兄們。師父每次去廟裏布施，從來不在功德簿上留名，一留名就係着相布施，功德會減少很多㗎。舉個例子，老師問今日係邊個把教室打掃得乾乾淨淨㗎？係誰把黑板擦得乾乾淨淨㗎？冇人講話，老師接着講：這孩子可真好，謝謝他，我很感激佢。老師係我擦㗎，好唔好啊？好啊。功德講過後冇啦，所以做咗功德，做了好事，不要着相啊。喺禮佛大懺悔文裏有一位常精進菩薩，你哋知道常精進菩薩係點樣回事啊？點樣回事嗎？常精進菩薩為咗救度一個人轉世好幾次，就一直跟着佢救度佢。這一世沒有度到這個人，菩薩下輩子再跟着佢，再救佢，還沒有把佢救成佛。下一世再跟着佢，這才叫常精進菩薩。常精進菩薩係非常勇敢和有智慧嘅一位菩薩。菩薩要有呢種精神，要不停地救人，要有信心，每天做唔好嘅事情，明天還要做，就係要達到目的，這才叫精進。你哋誰精進啊？師父告訴你哋，錢喺人間有得賺呢，但係人命很短，只有揸緊時間多修心，人間嘅其他事情都可以暫時放一放。想想一個人過去最風光，到而家就什麼都冇啦。如果過去什麼職位都沒有，只好好地念經，直到今日，你走嘅時候唔會痛苦㗎。因為你冇煩惱憂愁，沒有牽掛，沒有什麼可以留戀嘅，無疾而終係唔容易做得到㗎。這靠嘅係平時嘅功德和功力。師父睇睇你哋都唔容易，每一個徒弟都會犯錯，也有做好事情嘅。師父講你哋嘅毛病，實際上係鍛煉你哋克制自己嘅能力。你能有這個境界，讓人家講你，你才能夠鍛煉出呢種心智。
大家要記住，要學會克制自己，讓環境來鍛鍊你自己。唔好嘅環境最能夠鍛鍊人，越係唔好，越係唔開心。我越係要開心，對方就唔開心，生氣啦。你越係唔開心，對方就越開心。這是學佛嘅初期境界。好，感恩啊，Shirley 師兄。接落嚟請阿 Laura 師兄啊。哦，感恩確師兄，感恩師兄們。悟半性的人，看一個人係唔係悟半性的人，就看呢個人肯唔肯度眾生。能夠度眾生的人就叫開悟者，如果自心生就係沒有開悟的人。誰自身生啊？呢係自受，把自己灌喺身上，就只知道修自己。呢些就係沒有開悟的人，靠自己嚟修煉自己，好難有覺佛性。只有在度化眾生的時候，你才能得到更多嘅智慧嚟圓滿你嘅靈魂。如果你沒有從人家身上得到好多嘅智慧，你呢個人係不能成才的。舉個例子，你跟好多人接觸，你才能學到好多嘅本事。你如果唔跟人接觸，從細就困喺身上，你最後還係一個沒有智慧嘅人，因為你乜嘢境界都冇接觸到，所以你係個乜嘢都唔懂的人，能去哪裏啊？明白了嘛？開悟者係要度眾生。當一個人沒有開悟的時候，佢所講的話、所做的事情，幾乎沒有一件係啱嘅。師父呢句話，你們好能不能夠理解？難道唔開悟的人就一無是處嗎？乜嘢叫一無是處？就係沒有一樣東西係啱嘅。我們人活在呢個世界上，當你沒有學佛的時候，就叫一無是處，乜嘢都唔懂，乜嘢都做錯，以為跟人家嘈交係啱嘅，以為跟人家打官司係啱嘅，明明生病了，自己唔知道係為乜嘢得病。人活在世界上，乜嘢都唔懂，照舊一無是處，就係唔開悟的人。現在的人孤寒到對人家笑笑都唔願意。現在的人有幾句肯布施自己嘅微笑啊？個個都紅得不得了。當一個人覺悟之後，就係佢看懂呢個世界了，佢明白因果了。但有些人明白了一點佛理，佢看穿了，佢就覺得乜嘢都不要幹了。呢種態度叫消極，佢以為自己覺悟了，自己乜嘢都不要幹了，自己明白到了。原來人生這麼苦啊！因為佢睇到了本性，原來本性係呢個樣子，佢沒有功可事，就係佢睇到咗本性之後，沒有做功德，這叫着相布施。感恩啊，Laura 師。接落嚟請麥師兄。請你接落去啊。麥師睇唔睇到啊？一個人覺悟之後，他就看懂這個世界了，他明白因果了。但有些人明白了一點佛理，他看穿了，他就覺得什麼都不要。對唔住，我讀多咗。他就覺得什麼都不要幹了，這種態度叫消極。他以為自己覺悟了，自己什麼都不要幹了，自己明白道了。原來人生這麼苦哦。因為他看到了本性，原來本性是這個樣子，他沒有功德可施，就是說，他看到了本性之後，沒有做功德，他這叫着相布施。看到了本性之後，他覺得世界上的人原來這麼苦了，反正要死的，
就和大家同吃喝，這叫着上布施。本性未淨，一個人的本性未有乾淨，升天享福是暫時的。當一個人的本性沒有乾淨的時候，就算上了天，也只是暫時的。當一個人沒有捨生忘死救度眾生的發心時，即使今天做了一件好事情，那種開心也只是暫時的。這就是有限度的開悟，或可稱之為覺悟而非開悟。猶如拉一個弓箭，朝着天空自由地放射，上天了吧？但是這個力度、這個距離、這個能量用完了之後，弓箭就會從天上掉下來，因為它沒有後勁，沒有真理，沒有理解真正的本性，所以天福享盡了，還是到人間來做人。再來做人的時候，什麼都不知道了。你拿着這張弓，你射的實際上是虛空的東西，不是實實在在的。你在人間學的做的都是虛空的，因為你在虛空法界中生活。真如的本性，真正人間的本性就像太陽，你的罪障猶如天上的烏雲，烏雲可以遮住太陽，太陽是你的本性。等烏雲過了，你的本性又出來了。人有的時候很善良，這是陽光，但人在充滿仇恨的時候，就是烏雲遮住了他的本性。夫妻打架的時候，彼此恨着對方，可以衝上去廝打，當看到對方被打出血時，心一下子就難過了。這時候就是烏雲飄過去了，你的本性顯露出來了。修心修佛修到今天才知道懺悔，才知道說聲對不起。人要懂得，人家幫助你是為了你好，實際上是一種享受。人家做一些事情就是來幫助你，你這樣想，心裏就會很開心。烏雲遮蔽太陽，實則雲何曾遮太陽？我們在人間朝天上看，好像看見雲遮住了太陽，這是因為我們所站的這個位置和角度，雲好像是遮住了太陽。如果你站在另一個地方，從另外一個角度看，太陽被雲遮住了嗎？我們在人間經常講一句話，走出陰影，走出你不想想的事情，走出你難過的事情，把自己的心扉打開，這些都是菩薩的語言，都是智慧的語言。當一個人有困難的時候，想不通的時候，就是雲遮住了你心中的太陽。可是從另外的角度看，依然是陽光燦爛。感恩麥師兄，而家請阿心香師兄繼續啊。哦，感恩郭師兄，感恩師兄們，大家聽到嗎？可以。哦，聽到啦。要記住，唔同嘅觀點解決唔同嘅問題，唔同嘅方位觀看唔同嘅問題。師父呢個語言都係菩薩嘅智慧語言。我哋喺人間為乜嘢唔用呢？就好似你想跟某一個人聯繫，你可以打電話，亦都可以發電郵。解決問題嘅方法有好多，你就係轉牛角尖，想唔通，呢個就叫做人，人先至會想唔通。菩薩同神永遠有方法，永遠能夠想得通。就算今日碰到再艱難、再困苦嘅事情，就比如生癌症，只要想住觀世音菩薩一定會救我，一定會靈嘅。你嘅癌症唔好都會好。人間有時候就係要半夢半醒，有時候就係要不明白，因為喺虛空法界，你明白嘅亦都係假嘅東西。但有時候要好明白，用菩薩境界嚟到明白人間嘅事情，好嘅事情要全部明白，唔好嘅事情就唔好去明白。你明白咗壞事情之後，就會俾你造成傷害。你明白咗好事情，就會俾你帶嚟快樂。你到底係中意快樂啊，
定抑或係傷害呢？師父俾你哋嘅都係好好嘅智慧語言啊！最後跟大家講一句，本性係萬德萬能。一個人嘅本性係有1萬個道德，1萬個能量。印度有一條恒河，釋迦牟尼佛喺好多經文上面都喜歡講恒河沙數，就係話如果你能夠將本性用得好嘅話，如果你運用咗最原始嘅本性，你就會擁有好似恒河沙數一樣無窮無盡嘅智慧。壞嘅就係壞在呢一個本性被遮住咗，污糟咗，睇唔見。如果你能夠將呢一個能量充分咁樣運用起嚟，做乜嘢事情都能夠改變嘅。根本不要擔心生惡病。人嘅手同埋人嘅腦一樣係好靈巧，會變氣法嘅。我哋要挖掘自己嘅潛能，將自己嘅心靈擦乾淨。唔擦乾淨自己嘅心靈，就係一個傻瓜，就係從小唔學習，就係一個愚痴者。大家要記住，學佛要學人間智慧，學人間嘅本領。實際上，菩薩嘅語言係最好喺人間運用嘅。聽完之後就好似沐浴喺佛法嘅陽光之中，幾好啊！你仲生氣嗎？你仲難過嗎？感恩觀世音菩薩，感恩大家。好，感恩各位師兄用心誦讀啊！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嚟到學習呢一篇白話佛法。首先呢個白話佛法呢篇嘅標題係叫做業障遮唔住個本性，烏雲遮唔住個陽光。咁呢個咧係一個比喻。我哋每了解一個故事好一個比喻好咧，我哋要真正喺學佛嘅觀點嚟到睇，因為我哋需要揾嘅係咩咧？係我哋嘅本性。咁如果大家睇好多佛經好多故事啊，佛陀講嘅故事都係用一種比喻嘅方式，所以我哋要提高自己個思想。呢個故事到底同我哋嘅本性有咩關係？每一個故事大家可以由呢個方向嚟到去理解，因為佢裏邊咧都係有一啲唔同嘅我哋講啦，唔同嘅角色咁啦嚇。譬如呢度有烏雲，有陽光，有啲咧就有月亮，有啲咧就有水，有啲又有條河，有啲係山，有啲係樹咁。我哋要明白佢裏邊每一件物件其實係話俾我哋知一啲咩嘢。所以咧，我哋先理解一下師父呢度講啦。第一段就係講呢個唔好着相啊。咁我呢度咧個編排就係跟住師父個文章裏頭嘅思路。第一個唔好着相，無着相布施。然之後我哋要精進，要食得苦，鍛煉我哋嘅心智。我哋自己要修煉出嚟，我哋嘅佛嘅覺性最後睇到我哋真如本性。然之後咧，用唔同嘅觀點嚟到解決唔同嘅問題。大家知道我哋喺人間碰到好多唔同嘅事情但係點樣應用佛法咧？呢個就係幫助我哋增長智慧噶啦。當你增長智慧，明白咗呢個本性之後，你就知道，哎呀，原來萬法由心生。咁當然最後咧，我哋再講呢個《百喻經》裏頭佛陀講嘅一個比喻嘅故事。首先，我哋嚟了解《金剛經》裏邊呢句叫做無着相布施咁其實跟住嗰一張幻燈片，我同大家分享呢個原來嘅出處無着相布施就係大無畏嘅精神，呢個係師父嘅體會解釋俾我哋聽。唔好着相你一着相咧，你就好多嘢都漏咗啦。你嘅慈悲心唔見咗啦，你嘅精神慈悲精神咧冇晒啦，漏咗啦，你嘅功德漏咗啦。所以大無畏嘅慈悲係不顧一切嘅犧牲，就叫無着相布施。呢個係佢嘅意義。但係我哋而家先要了解
我哋學佛第一樣嘢叫做消化呢啲文章，我哋要明白呢啲文章裏頭呢個字係解釋咩咧？咁啊，我哋平時講慣人哋，哎呀，你着相啦，哎呀，你唔好煩惱啦，你着相啦，你點解對呢件事情咁執着咧？你着相啦，到底乜嘢叫做着相咧？相由邊度嚟啊？我哋讀《金剛經》，師父成日引用啦。我哋睇咗嘅嘢咧，一睇完就冇咗啦。過去不可得啦，未來嘅咧仲未到，就算而家嘅都得唔到，因為即刻就唔見咗啦。我而家一講完呢句咧，已經係過去啦，係咪？但係最重要咧，上一次我哋講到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咁前面呢個五根咧，五識咧，我哋嘅根接觸外面嘅六塵，就產生呢啲意識，而我哋接觸嘅嘢係實實在在嘅喎。我摸棵樹係有棵樹喺度喎，呢棵樹係有啲樹葉喎，我睇到嘅喎。啲風一吹佢飄下飄下，我聽到啲風聲喎，係咪啊？呢啲花係有啲香味出嚟喎。好啦，一轉身你行翻入屋裏頭，乜嘢都唔見晒啦。咁又點樣有個相咧？其實呢個完全係喺我哋嘅意念裏頭出嚟嘅。所謂着相就係話你喺意念裏邊仲有呢個圖畫咁啊！大家諗下，大家諗下係咪啊？我哋嘅記憶就好似一張圖畫咁啦，每一樣嘢我哋記得嘅就係一張圖畫，記唔得嘅咩？迷迷糊糊啦。所以後邊師傅有教我哋要半醒半睡啊。但係而家講呢個着相就係因為我哋有呢個意識第六識就將我哋前五識見到嘅嘢、聽到嘅嘢、聞到嘅嘢、條脷嘗到嘅嘢個身接觸到嘅嘢，形成一個相，喺我哋嘅第六識裏頭形成一個相。大家回心諗下，係咪啊？你而家哎呀睹物思人，其實個人喺唔喺度啊？哎呀呢個人已經遠走他方咯，唔喺度咯。你今日要揾呢個人，但係咧你行過嘅地方，哎呀，好似仲記得佢當時同你手牽手或者當時同你喺嗰度對飲吟詩作對，誒冇啊，乜都冇喺度啊。但係喺呢個心裏邊，呢個意念裏邊就出咗呢個相啦。所以着相呢個相本來有你可以顯現出嚟啦。但係何謂着咧？着就係執着，你執着呢個相你明明知道係假嘅，但係你都執着佢。好似我哋嘅記憶力，你以為你嘅記憶好清晰咩？好模糊嘅。但係你執着你話，哎呀，我明明睇到呢個喺屋企偷嘢明明睇到佢喺屋企出嚟咧，手拎住啲嘢，佢偷啊！睇到呢個相，仲執住佢，呢個就叫做着相啦。所以布施同樣啦，布施我哋係施捨俾人為之布，布即係話分出去俾人啦，布施咗啦。但係咧個意念裏邊成日有呢個樣出嚟你嗰日捐咗錢啊，咁你又記住我俾捐錢嘅時候咧，人哋開張收據好清晰，咁你記得啦，你執着啦。所以當你同人傾偈嘅時候，你就將呢句描述出嚟當你描述出嚟，其實你就係執住佢，唔肯放，為之執着。點樣先至做到無着相布施咧？唔好執住呢個相嚟到做布施。其實進一步解釋就係話唔好執着所有嘅相嚟做事情。
你今日同邊個唔合咩？大家啊你來我往係咪啊？互相詆毀，你就執着呢個相。所以所有嘅嘢，如果你唔執着呢啲相嘅話咧，你就產生出你嘅慈悲心，產生出你嘅所有你嘅感恩心。你唔着呢個相，個問題係我哋點樣去解決，唔好執着呢個相咧？我哋如果睇有兩個方向喺佛陀呢度講，呢段係《金剛經》嘅，《金剛經》係須菩提發問問佛陀菩薩點樣無所住，點樣降伏佢嘅心，呢個妄心。所以喺第三品咧，第四品啊，咁佛陀就回應啦，佢話須菩提，菩薩於法應無所住，呢個我哋聽過啦，師父成日話應無所住係咪啊？《金剛經》最重要一句應無所住而生其心。所以菩薩當佢行法嘅時候，應無所住，行於布施，即係話你布施嘅時候咧，唔好執着喺某一個點，唔好執着喺某一件事情，唔好執着喺某一個人，唔好執着你自己。你睇下，所謂不住色布施，即係話唔好執着。哎呀，呢啲色就係我哋所講嘅物質嘅嘢啊，有形有相嘅。不住色唔好話執着。哎呀，今日我捐呢個做功德嘅，唔好執着嗰張。哎呀，你唔好俾美金啦，你俾人民幣呢啲都係色嘅嘢或者你今日要買樣嘢嚟到，哎呀，俾觀音堂做抽獎嘅，你執着呢個色。哎呀，我要揀啲咩嘢好啲嘅，你布施唔需要執着呢啲。唔係淨係色喎，大家記得色聲香味觸法係咪？色係我哋眼啊嘛。大家如果記得，我哋有六根接觸六塵，產生六色。呢個六種色唔係話唔係顏色嗰種綠色。不住色布施同樣咧，不住聲香味觸法布施，即係話呢六色裏邊咧，我哋唔好執着所有嘅嘢。唔好話，哎呀，我布施俾人，我要俾啲嘢咧好味嘅，哎呀，淡而無味嘅唔好布施啦。咁你又執着咗啦。如果受你嗰個佢執着，哎呀，你俾我嘅嘢都唔好味嘅，或者係你俾我嘅嘢摸落去都唔順手嘅咁，全部大家都執着咗。前面都講啦，你人書裏頭講。你不執着去布施，但係受嗰個咧執着咧都唔妥喎。所以佛陀喺呢度就講啦，不住色布施，不住聲香味觸法布施，唔好俾任何呢啲外在嘅嘢影響到。所以佛陀再解釋一下，須菩提，菩薩應如是布施，不住於相。大家記得後邊《金剛經》有講啦，凡所有相皆是虛妄，所有有相嘅嘢都係假嘅，因為成住壞空喺你個心裏頭咧，生住異滅，唔存在嘅，唔係永恆嘅。你唔好以為我影咗嗰張相片喺嗰度，明明係我影好晒啦，但係嗰張相都會腐壞嘅，係咪啊？你個記憶，當你年紀大嘅時候，唔記得晒㗎咯。所以我哋不住於相，何以故？更重要佛陀喺呢度講啦，師父亦都強調啦，不住相，不着相布施咧，你先至有福德。而且佛陀話俾我哋知，有菩薩不住相布施，其福德不可思量。大到不可思量，盡虛空界
我哋不着相布施。問題係我哋往往都着相布施，明明心裏邊想，哎呀，我唔好着相啊！你一諗唔好着相咧，你個相已經出咗嚟啦，已經係着相啦。所以唔着相布施咧，喺佛法裏頭有一個叫做三輪體空啊，唔好記得，哎呀，我布施咗，唔好諗住，哎呀，有人受我嘅布施，唔好諗住我布施咗啲咩嘢，全部唔記得晒。人嘅記憶力有幫助佢，但係個記憶力亦都害佢，知唔知啊？因為你記憶住咧，就會住相啦，住呢個相啦，所以須菩提，佛陀再舉個例子，用呢個虛空嚟到顯示福德不可思量，所以用呢個問須菩提，於意云何？即係話咩意思啊？東方虛空可思量否？第一個讀否，可思量否？跟住須菩提就話啦，東方虛空啊嘛，可唔可以諗下佢有幾多啊？咁啊，不也，世尊，即係話回覆俾佛陀知道，唔可以嘅喎。佛陀又再舉個例，又再問須菩提，南西北方四維上下，即係全部啦。虛空可思量否？同樣嘅問題，但係咧涵蓋咗東南西北四維上下，虛空可思量否啊？唔得喎，世尊。須菩提，菩薩無住相布施，福德亦復如是。即係話，如果菩薩可以不着相布施咧，佢嘅福德涵蓋所有東南西北四維上下十方世界，全部充滿嘅。你睇啲福德點樣思量啊？係咪啊？所以就係話顯然個福德好大嘅。所以佛陀同須菩提講啦，菩薩但應如所教住，即係我前面講嘅，你要咁樣嚟到做嘅，唔好執着於呢啲相啊。亦都係師父喺裏邊講啦，呢個相，如果我哋一執着相咧，我哋嘅功德就漏啦。裏邊師父有一個簡單顯淺嘅例子咁我哋呢個係明白嘅道理。呢個就係話俾我哋知，我哋做咩事情都係唔好執着個相，唔好話淨係睇個外表，唔好睇佢嘅形狀，唔好聞下佢嘅味道，唔好話摸下佢，哎呀呢個軟滑嘅，唔好話咬落去呢個口咬落去，好味喎咁，唔係咁樣做。所以我哋唔好住，唔好着相布施。咁下一段咧，師父就話啦，下一段就係話教我哋做咩啊？唔好着相之中咧，要常精進菩薩。師父就提呢個常精進菩薩。常精進菩薩係點噶？師父有個解釋啦，為咗救一個人，佢跟住呢個人轉好幾世，一路跟住佢救到佢。呢一世救唔到咩？下世又再跟住佢，一路救佢，救到佢成佛。呢個就叫做常精進。咁我哋點樣去理解咧？其實就係話俾我哋知，我哋個心要精進。大家記得我哋有呢個五力係咪？師父有解釋過啦，有五力，我哋要有個進力係咪啊？第一個信力，第二個進力，然之後咧，仲要有個定力係咪？仲要有個慧力一路做落去。但係最重要咧係要精進持戒，因為點解咧？呢個精進包含咗我哋嘅努力，包含咗我哋嘅堅持。如果你唔堅持，點為之精進咧？如果你話，哎呀，我一日精進，但係第二日就唔精進啦，咁點算係精進咧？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個常精進
如果我哋唔精進係點啊？3日打魚2日曬網，撈唔到幾條魚咧，又話哎呀唔得啦，我要去補網啦咁。如果我哋想去做一件事情，做2下做唔成啦，就我又換一換啦。特別係哎呀，我而家學佛，我學佛咧要揾個最好嘅法門，咁啊四圍去揾啦，決定唔到。大家諗下，你有幾多時間去揾咧？精進仲包含咗你一門精進。大家諗係咪？如果你精進嘅話，你好多門，你點樣去精進咧？每個門你都踏入去，瞄一瞄佢，就褪翻出嚟，你點樣精進咧？所以上就係話冇變化嘅，行持嘅，一路係咁做落去嘅，咁先至為之上。但係我哋講咧，我哋人生無常，我哋好多時都想變化，點樣變咧？覺得而家現狀唔好，想做好啲，想揾啲好嘅，覺得而家太辛苦啦，想揀啲容易嘅嘢做，覺得而家呢份工錢少啦，我要換一份咧錢多嘅，但係錢多之中咧又唔肯去努力嘅。有冇咁嘅工作？有冇咁嘅事情咧？咁大家見仁見智。點解我哋要學常精進啊？每一個人，你如果睇所有成功嘅人，上2次好似同大家講過啦，失敗乃成功之母，係咪？上次我哋講 Steve Jobs，佢點樣可以判斷到咁有智慧啊？佢就係不停咁樣睇下佢邊度錯誤，修正、精進，改我哋嘅習慣都要精進喎。如果唔係，你點樣自己去改啊？而救度人咧，呢個例子裏頭係講話呢個常精進菩薩一路轉世救人，但係我哋點知道下一世做咩啊？其實我哋呢一世就要做啦。我哋救度人，如果呢個人有緣分嘅，可以救度嘅，我哋要救度佢1次，救度佢2次，唔係話哎呀引咗佢入嚟，哎呀佢入門啦，好似師父話我引佢入門啦，佢自己可以搞掂噶啦，自生自滅啦。佢入嚟之後，我哋都要照顧佢噶，佢跌親咧又要拉翻起身嘅。咁個問題係我哋自己有冇辦法企翻起身先？如果唔係，點為之自度度人咧？所以呢個常精進菩薩本身就已經救到自己啦，先至再去救人，係咪？如果唔係，佢點樣一路跟住嗰個人去救佢咧？而呢個精進，大家知道六波羅蜜裏邊呢個精進係好重要嘅。我哋做咩事情如果唔精進咧，失敗嘅機會就大過成功。唔好話唔一定成功，有啲人好有天分。佢點解有天分啊？佢以前修咗好多世，所以佢呢一世咧有天分。如果大家去了解一下，好多所謂我哋叫做天才嘅，一出世有啲3、5歲咧就識得填詩填詞嘅，有啲咧西方社會裏邊5歲咧佢又會作曲噶啦，呢啲係有天分。點解要有天分啊？呢啲其實係佢前世就修好咗嘅，一路帶過嚟。上次同大家講過，冇同大家講，係喺另外一個場合講。但係大家可以明白到，我哋如果了解咗之後，你就睇，哎呀呢個細路咁天才，我個仔都要想學佢，唔好去諗，呢啲係妄想。我哋一定要精進，你下一世就靠呢一世噶啦。你而家唔精進咧，下一世你就會越收越低噶啦。你千祈唔好話，哎呀，我而家過得好好啊，唔需要做咩嘢啊，好食好住，享緊福啊。你嘅福報用完，你唔精進，唔繼續去累積功德，好快
好快你嘅惡報就嚟啦。而我哋再研究一下呢個上精進菩薩，我哋做咩嘢冇捷徑嘅，一定要一步一步咁樣走落去。你想話哎呀，我一步登天啊？一步登天咧係唔穩陣嘅喎，因為你冇個基礎啊嘛。上精進就係天，我哋自己打基礎啦。我哋要有咁嘅精神，有咁嘅耐力，有咁嘅願力，然之後先至可以打好個根基。打好個根基最重要靠咩咧？呢度有講啦，要有信心。信心邊度嚟啊？我哋一定要明白，觀世音菩薩唔會放棄我哋嘅。書裏邊都有講啦，你今日癌症咩？你要堅信、正信、正信啊！觀世音菩薩一定會救我嘅。咁當然你係自己要做好自己嘅本分啦。如果唔係點救你啊？菩薩都不動因果係咪？但係你呢個信心咧，最重要嘅信心係咩咧？就佛陀講嘅，你知道人人皆可成佛。你要真正咁信，有咁嘅信念，我本來都係個佛嚟嘅，點解我而家咁樣咧？你明白個道理，就係我哋俾所有嘅外塵污染咗啊！大家記得綠色由綠塵產生出嚟噶嘛，就令到你冇晒信心。嗱，你個信心唔見咗啦，原來有嘅信心都俾你啲外塵咧冚住晒，污染咗，出唔到嚟啦。我哋一定要有相信菩薩嘅信心，就好似呢個禮佛大懺悔文裏邊有講啊，堅信呢個三世佛明白呢啲佛係真實存在嘅。三世佛係咩啊？一個係過去嘅係咪？一個係現在嘅佛，一個係未來嘅佛。你要有信心，我自己都係未來佛你設定好你個目標，相信你自己係未來佛，你先至會一步一步行去菩薩道，進入佛嘅境界。如果唔係，你自己都唔信心嘅，點樣去做嘢咧？我哋一定要靠菩薩加持，菩薩嘅支持，菩薩做我哋嘅後盾，菩薩已經俾我哋動力，產生我哋嘅信心。咁點樣產生啊？其中一種係咩咧？大家記得，佛陀講，唔係六祖大師講嘅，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覺，係咪？呢個世間係愛嚟做咩噶？係愛嚟鍛煉我哋噶。我哋點解有咁多毛病咧？如果唔喺呢個世間，點樣知道我哋有毛病咧？如果唔知道我哋有毛病，點樣去鍛煉出嚟？點樣克制自己嘅能力咧？又點樣提升你嘅境界咧？舉個例子，你今日喺個深山裏邊靜坐，對住啲咩啊？對住啲蟲蟻野獸，你嘅思想係最高嘅，高過佢哋。你知道點樣去捉到佢哋？你睇唔到你嘅毛病。你點樣鍛煉咧？因為你已經覺得我自己係最厲害啦，最高啦，係咪啊？我萬物之靈。其實我哋要喺人間鍛煉，有呢啲逆境有呢啲苦楚，食完呢啲人間苦啦，所謂吃得苦中苦，方為人上人，就係有咁嘅環境嚟鍛煉你啦，克制你自己啦，你先至會提高你嘅心智就係所謂嘅鍛煉你嘅心，鍛煉你嘅心，產生你嘅智慧。要學會克制自己環境係最好噶啦，有逆境有順境。前面我哋亦都有學過。哎呀，遇到逆境嘅時候咧，唔使憂傷，唔使悲哀；遇到順境咧，唔好開心啊，唔好歡樂啊，因為
所有嘅嘢都會變幻嘅。你自己睇下，回想你由細個到而家啊，唔理你幾多歲啦，由零開始到而家啦，你呢段生命嘅歷程裏頭係咪咁啊？啊，大家知道生老病死呢個無可避免嘅，自己要承受嘅。但係除咗生老病死，仲有啊！你唔病咧，你就以為好開心啊！啊，你唔老咧，你以為你好開心啊？唔係啊，你唔病啊，但係咧你會肚餓，係咪啊？你唔病，但係你開始老花啦，啊，你唔病，你行動唔方便啦，呢個好自然嘅。呢啲環境都係愛嚟鍛鍊你嘅，所以如果我哋慢慢身體變化嘅時候，自己要睇開啲，因為呢啲係自然嘅生態，呢啲環境咧最好鍛鍊你，而且越係唔好，你越係唔開心咧，你就一定要轉變，你就更加開心。哦，咁點樣轉變咧？就係將呢啲負能量轉化成正能量。大家記得每樣事情都有正負，係咪？都有負能量嘅方面，亦有正能量嘅方面。個問題係我哋諗嘢嘅時候，如果你諗啲唔開心，就越諗越唔開心咧，你就越嚟越唔開心，越嚟越影響你自己。大家知道，越唔開心，你嘅氣就越唔順，越唔順咧，你嘅身體就越唔舒服啦，你個身體開始腐敗啦，啊，癌症生出嚟啦，呢個都有科學根據噶，醫生都有研究噶。癌症點樣醫啊？癌症就係要自己開開心心，無所謂啊，所有嘅嘢好自然嘅，我有咩好擔心啫？啊，菩薩幫我搞掂嘅，我唔使自己去諗，你更加要開心啲。哦，今日我同一位師兄傾開，哎呀，我同邊個喺錢財方面有瓜葛，令到我好唔開心，又想追翻佢，啊，佢唔啱嘅，我又要揾個律師，啊，要去律師信告佢，咁佢又唔回覆，結果咧搞嚟搞去，咪越嚟越唔開心。但係我哋認真諗一下，你今日啊，假如將啲錢追翻嚟啦，會唔會對你嘅生命啊，對你嘅慧命有咩影響？啊，你今日攞唔翻啦，你越唔開心啦，又會唔會令到你更加頹喪？係咪？哦，所以妨害唔好再去執着啦。啊，唔好以為我賺多啲錢啦，啊，我越嚟越開心啦。到你越嚟越開心嘅時候，突然間你病都冇啦，你嗰時點開心啊？所以我哋要真真正正了解乜嘢為之苦，乜嘢為之樂。啊，苦樂係自己嘅感受嚟嘅，而且係你自己個心可以變換嘅。後邊就有講啦。所以你越唔開心咧，你更加要向正方向睇，讓自己開心。因為你一開心咧，反為令到想你唔開心嘅人咧，佢就嬲啦，係咪？呢個係驗證到㗎。呢個係我哋最初學佛境界，就係要先將自己唔開心，先將自己啲氣咧調好佢，先將自己個心咧平復佢，唔係話遇到少少嘢就，哎呀，我要同佢爭，我要同佢搶，我要鬥，我要所有嘅嘢要拉翻嚟。你咁樣只會令到自己個身體第一受傷啦，第二你個意識，，越嚟越沉淪啦，你個魔越嚟越近啦。
而且咧做咩都係，我哋有好多時要唔係淨係靠自己啊。師傅喺呢度講啦，如果你淨係靠自己修練咧，好難，好難有，好難有覺佛性，即係話好難感覺到你嘅佛性。只有喺度化眾生嘅時候，你先至會得到更多嘅智慧嚟到圓滿你嘅靈魂。所以呢度我哋睇到啦，點解如果我哋淨係自己修練，即係話，好似我哋有一句叫做古人講啊，叫做閉門造車，即係話你閂晒個門，自己喺屋企裏頭啊，整架車出嚟咁啊，整唔整到咧？相對嚟講，呢啲都係一種比喻啊！大家要明白，正話一開始就講，我哋睇比喻、聽比喻咧，要明白個中心喺邊度啊！如果你自己修煉嘅意思，即係話你嘅本性自己可唔可以顯現出嚟啊？如果冇考驗嘅話，你唔知道你有冇本性，所以師傅先至話你靠自己咧，好難有覺佛性。只有喺度化眾生嘅時候，你開始明白啦，因為你會產生智慧啦。喺嗰個時候，你先至可以得到圓滿嘅解決，先至明白乜嘢叫做好，乜嘢叫做唔好。哦，更重要，我哋每個人都想得到呢個佛性將佢顯現出嚟。其實每個人都有㗎，只不過我哋未揾到啫嘛。但係如果我哋唔去揾咧，一定就揾唔到。所以你一定要去揾，如果唔係咧，你一定揾唔到。大家記得有一句有一首詩或者偈語係嘛？叫做咩啊？佛在心中莫妄求，即係話佛其實喺你個心裏邊，你個佛性本來就有嘅，但係咧你就四圍去揾喎，妄求或者叫遠求，走去四圍。哎呀，我到名山大川去揾我嘅佛性，佛在心中莫妄求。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個靈山嘅，大家聽過呢句佛在心中莫妄求，靈山只在汝心頭，即係話其實就喺你個心裏邊你一諗咧就有個佛性出嚟啦，你一唔諗咧俾佢冚住咗就出唔到嚟啦。所以我哋自己要反省啦，點樣去揾啊？喺呢個世界上，只有向自己嘅心裏邊揾。如果你唔去揾咧，揾唔到嘅時候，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冇學佛，師傅講得嚴重噶，一無是處。為咩叫一無是處咧？乜嘢都唔知，乜嘢都唔識，做咩事都係錯嘅。呢個喺人間嚟講係錯嘅。就叫做一無是處，一無是處相對咧就叫做唔開悟啦。唔明白道理，簡單啲講叫唔明白道理。咩道理咧？最簡單就係要因果，係咪？你唔知道咩叫因果咧，你一定錯。你唔知道個因，你做出嚟嘅因咧，唔知道個果，個果一定係唔好嘅果，所以就為之簡單啲講叫做唔開悟。呢個喺未到高嘅層次就叫做唔開悟啦。所以我哋要明白每一樣嘢都係要經過磨練，唔係淨係靠自己。相對咧，你要呢個緣分，自己要揾點樣去磨練自己。唔係話我今日哎呀，我自修，我自己喺屋企，師傅教嘅嘢我都識晒啦係咪啊？五大法寶，白話佛法，我屋企自己睇咪得咯。我同大家講，有啲人佢12冊白話佛法都讀完啦，但係你問佢記得幾多咧？你問佢吸收啲咩咧？你問佢
解決到啲咩問題咧？你就好清楚啦。自己你可以試下，你12冊自己喺屋企讀晒，睇下得到咗啲咩結論。每一樣嘢師傅都話俾我哋知，同佛陀一樣，我哋自己要去證實㗎，唔係話坐喺度就得㗎啦。我哋講咧，所謂講咧係假嘅，你要真正去實行咧，先至係真嘅。我坐屋企可以隨便噏，係咪？人哋聽到，哎呀，係喎，佢好有才華喎，佢好通㗎喎，念啲佛經講出嚟頭頭是道㗎喎，辯才無礙㗎喎。但係你叫佢做咧，有冇做過啊？冇做過，就好似等於一個科學家，佢做咗一世嘅研究，佢出咗好多文章，但係啲文章裏頭咧，全部係理論嘅。咁有冇真正去用過，真正實行到啊？唔知，但係佢又出到好多文章啦。所以我哋叫做空空論述，呢啲叫做你唔知道實用性喺邊度。你只要知道點樣去用佢。我哋學佛最緊要咧係去用。你喺用之中，你先至悟出個道理，你先至產生個智慧。而師父喺呢度解釋俾我哋聽。呢度講到我哋嘅本性啦。當一個人覺悟之後，佢就明白呢個世界。其實呢個就係基本上就係一個叫做覺悟嘅，可以叫佢做一個定義咁啦。就係你睇明白呢個世界，唔係淨係世界，其實係宇宙啊。你清楚明白因果啦。呢個因果我哋一路喺度講，其實好多時我哋唔清楚因果，唔知道乜嘢因引起咩果，又唔知道呢個果又變咗咩？係咪呢個因做完之後，呢個果出嚟之後就冇咗咧？咁呢個我哋要了解嘅。但係有啲人明白咗一啲佛理之後，佢以為睇穿咗，乜嘢都唔做啦嚇。呢種係態度好消極。而佛法咧唔係叫我哋消極，佛法係叫我哋好積極。因為點解咧？佛理話俾我哋知有因有果，但係所有嘅事情咧因緣而生，因緣而滅。所有嘅嘢都係唔會話無緣無故生出嚟，係有個緣分喺裏頭。呢個緣咧，先至係造成果嘅最大嘅一個因素。我哋譬如呢個因，簡單啲，我哋用一啲人間嘅事情嚟到去了解下乜嘢為之因，咩為之果咁啊。譬如你今日開架車，開架車，你綠燈啦，你準備開啦，咁另外個方向係咪係紅燈，應該停啦？你一開出去，嗰個另外嗰個方向嘅咧，嗰時你未睇到嘅，但係你開到一半咧，嗰架車撞上嚟啦，咁係咩因咩果咧？撞上嚟，你話係，哎呀，佢衝紅燈係個因啊，但係又會唔會係你冇睇清楚啊？俾佢撞係個因啊？出嚟個果係一樣喎。呢個因同果係睇你自己係咪可以掌握咧？其實可以，就係個緣啦。如果你話你開車嘅時候，你自己小心嘅，左右睇一睇，睇遠少少，確定冇車啦，你先至綠燈出去。但係好多人咧，其實點解咁多車禍啊？好多人佢唔睇噶，哎呀，我轉彎就轉彎啦，我綠燈啊嘛，我啱噶，係你啱，但係你條命冇咗嘅時候啱唔啱啊？有冇對錯啊？
所以我哋唔好將個因果咧就安上去。有啲人更加離譜就係倒果為因將呢個果調翻轉頭係個因。所以我哋明白咗，唔係話識少少佛理就覺得我已經通啦，而係要每一個因出嚟嘅果之後咧，呢個果又會變成另外一個因嘅喎。我哋睇到呢個因果係連續嘅，因為生滅啊嘛，係咪？呢個因生咗出嚟，呢個果完咗啦，又有另外一個因啦，全部係緣引出嚟嘅。而我哋嘅本性咧，喺呢度之前就同大家講過啦，本性就好似個太陽比喻啦嘛。你嘅罪障咧就好似天上嘅烏雲。通常好多你睇好多比喻咧，佢唔會咁樣直接解釋俾你聽，佢就會話：哎呀，你睇雲破日出啦咁。以前啲禪師都係咁啊，雲破日出啦咁，你就去參禪啦，呢個就叫做參禪啦，或者叫做參話頭啦。雲破日出係咩咧？咁雲就係呢啲煩惱啦，日咧就係我哋嘅本性啦。所以唔好話，哎呀，啲禪師講一句簡單，我點知佢噏咩咧？咁你要由呢個方向嚟到理解，因為我哋喺世界上，自己喺呢個人間要揾嘅係咩啊？揾我哋嘅本性。所以所有呢啲禪師咧，就係用遮掩嘅方式，俾你自己去體會，自己開悟。如果佢直接話咗俾你知，你唔使諗咧，你唔會入腦嘅，你唔明白點樣用嘅。一定要經過你自己消化，你自己去考驗啦，先至了解。哎呀，原來係咁啊！點解啲禪師可以聽嗰個兩隻手一拍，佢又明白咗咧，又開悟咧咁？因為每一個人嘅思想唔同，但係我哋要向呢個點樣求出我哋嘅本性嚟到參悟佢。所以好多呢啲都係同樣嘅道理。嗱，譬如同大家講，有個詩人咧，佢就一個宋朝嘅，好似叫雷庵正壽，佢就有寫過幾句。呢幾句係咩咧？佢就用呢個山同月同啲水咁樣嚟到咧描述喎。咁如果你睇咧個意境好清幽喎，你個相就出嚟啦。嗱，呢幾句係咩咧？千山同一月。大家諗下，哎呀，有咁多嘅山咧，個月亮喺上面照落嚟，係咪啊？呢啲山睇到同樣一個月亮，而睇到呢個月亮咧，呢啲山裏邊咧又有好多住宅噶，好多人噶，所以佢下邊一句叫做咩咧？萬戶盡皆春。即係話個月亮照落嚟，所有嘅山都係同樣一個月亮，而喺呢個所有嘅住屋裏頭嘅人咧，都感覺到好似春天咁。如果我哋喺禪嘅意境嚟睇咧，同樣話俾你知，原來呢個山係咩咧？就係我哋本身。而呢個月係咩啊？就係我哋嘅本性。我哋嘅本性照落嚟咧，所有嘢都照到嘅。一照到之後咧，所有嘅嘢都明了啦，所有嘅嘢冇俾覆蓋啦。呢個同樣嘅道理啦。呢個太陽其實就係我哋嘅本性而呢個烏雲咧，就係我哋以前嘅業障業障重所以睇唔到我哋本性。就好似
神秀大師講，我哋要時時勤拂拭，勿使惹塵埃，就係同樣嘅意思。我哋不停要將佢掃，將佢掃乾淨，你就睇到你自己嘅本性啦。個太陽就出嚟啦，雲破日出啦。等呢個另外一段啊，呢度師傅再深入啲解釋啊，再比喻個雲遮住個太陽，個雲到底有冇遮住太陽啊？其實我哋向上睇，好似啲雲遮住個太陽，只不過我哋個位置同角度好似俾啲雲遮住個太陽。同樣，大家有冇咁嘅經驗啊？呢度落雨啦，但係咧又睇到個太陽嘅，有冇咁嘅情形咧？就係因為我哋嘅角度唔同。同樣即係話，我哋嘅思想咧要改變啦。如果我哋要睇翻個太陽嘅話，要揾翻我哋嘅本性咧，呢度睇唔到咩？要換另外一個位置嚟睇啊！唔好話企死一個位，而係要轉換去揾一個有利嘅位置，可以睇到個太陽嘅，就係咁嘅道理。哦，所以另外一個唔同嘅啟示就係咩啊？你唔同嘅觀點，你就解決唔同嘅問題。呢個係一種延伸出嚟嘅諗法。唔同嘅唔同嘅位置咧，你睇唔同嘅問題咧，你就會解決到啦。如果你今日哎呀想同人哋解開個冤結，但係咧你一直都將個問題解成係佢唔啱，有冇辦法解決個問題啊？如果你調翻轉諗下，哎呀係我唔啱，你個問題就解決咗啦。所以今次又同大家重複一個好出名嘅，每一樣嘢都係，大家記得我哋講過寒山同拾得呢個對話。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就非常好。唔記得咧，再溫習一下，就係話寒山就問拾得啦。若世人謗我，即係話如果呢個世間上嘅人或者就啲普通人咁嘛，誹謗我、辱我、侮辱我、笑我、嘲笑我，即係話哎呀呢個人點樣點樣係落佢咁，輕我，輕就係咩咧？覺得佢冇用嘅，睇輕人大家都記得。譬如你睇到呢個人冇咩才幹嘅，你就輕視佢，就會產生一種傲慢嘅心態。賤我，即係話呢個人咧好低下噶啦，作賤嘅，或者佢嘅行為咧非常之不恰當嘅。賤我，惡我，哎喲，即係話威脅你咁啦，惡言相向啦，騙我又呃我喎，呃咩都好啦，呃錢財好呃你啲咩首飾好，係咪啊？有啲人咧呃你個心添啊！大家記唔記得啊？有好多係咁啊，啲騙子啊！我應該點辦咧？咁若世人謗我、辱我、笑我、輕我、賤我、惡我、騙我，我該如何？拾得就回應啦，回答佢咯喎，只有忍他，即係話忍啦我哋都知道啦，忍辱精進係咪百忍成金忍一時之氣，免百日之憂。
讓他禮讓咁樣嚇，無謂同佢爭啦，係咪啊？所有嘅嘢，哎呀，佢中意咩俾佢啦，唔好同佢搶啦，讓他由他，隨便佢點做啦，唔好執着啦，冇相干嘅，避他避開佢，唔好同佢再碰面啦，呢個係比較消極啲，但係避他都係一個方法喎。耐他咧，呢個忍咗佢，耐他就係長期啲噶啦喎，即係話我忍佢咧，忍得更長嘅時間。敬他仲要尊敬佢喎。點解尊敬佢啊？其實佢俾你嘅係咩啊？俾你增上緣啊，俾你修養提高啊。大家記得前面咪講啦，要經過困難你先會提高你嘅心智啊嘛。然之後咧，不要理他，不要理他，咁呢個就係唔好理佢啦，咩都唔理啦嚇，我自己做我自己嘢，其實就係所謂嘅如如不動，乜嘢都唔好俾外界影響。咁再過幾年，你且看他，咁呢個就係一種因果嘅問題啦，就係提醒你佢做呢啲嘢，佢有果嘅，我唔需要去同佢爭執，唔需要同佢對話，佢自己會所謂我哋平時講嘅，佢自己嘅業障佢自己孭。但係更重要咧，如果我哋再深入了解，誹謗、侮辱、嘲笑、輕視、鄙賤、惡作、欺騙，大家睇到後邊係咪都講過我係咪？然之後咧，另外十德回應咧，冚唪唥都講過他係咪啊？其實就係一個不平等啦，每一樣都講我，每一樣都講他，本身就已經唔平等。咁呢個係邊度嚟㗎？由你個心。我哋如果由呢個不同嘅觀點解決不同嘅問題，你就明白呢個我係假嘅。如果你明白呢個我係假咧，你就冇咗個他啦。所有嘅嘢都係一樣嘅。呢個就係佛裏邊講嘅要平等啊，亦都係我哋記得轉識成智裏邊講第七識嘅平等性智平等性智心無病。你就呢啲所有呢啲所謂誹謗、侮辱、嘲笑、輕視、惡罵、戰視你、騙你，呢啲全部都係假嘅。大家深入了解一下，因為有個我，有個他。今日大家覺唔覺得同人哋講嘢嘅時候、傾偈嘅時候，都會強調我又點樣點樣？哎呀，琴日又見到佢又點樣點樣？哎呀，佢又做得唔啱，係咪啊？你睇一句裏邊有5個我話唔埋啊！咁呢個係咪執着咧？係咪着相咧？着咗你自己個我相。所以《金剛經》話：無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你一着咗呢啲相咧，你睇到呢個假我咧，着咗佢咧，全部嘅嘢都唔對題啦，全部嘅嘢都覺得唔合心水啦。所以我哋要點樣觀看啊？每一個問題，我哋要調翻轉頭反省下自己嚟到問啦。呢啲係咩嚟㗎？係個假我嚟嘅。點解有咁嘅感覺咧？因為俾呢啲五欲六塵啊，所謂面子啊，所謂脾氣啊，遮蓋咗啦，唔知道自己個本性喺邊度，先至會咁樣一路沉淪一路喺六道輪迴。人就係咁辛苦將個苦咧就當係樂啊，
所以師傅教我哋人要半夢半醒，其實就係話俾我哋知，要放開，要放下，要睇清楚啦。有時候唔明白咩係好嘅，有虛空法界裏邊嘅嘢，你明白都係假㗎，係咪？有時候要好明白，點解要好明白咧？好明白，你先至解決到問題。而好嘅事情你要全部明白，唔好嘅就唔好去明白，因為好嘅事情可以幫到你令你有一種快樂嘅感覺。唔好嘅事情咧，就會令到你憂愁、哀傷、憤怒所有呢啲唔好嘅感受得出嚟。呢個係初步了解，但係如果當你真正明白咗之後，你全部都唔需要去明白，因為點解啊？所有嘅嘢冇對錯，只有因果。你要明白嘅係咩咧？係因果，要真正明白因果。點解你今日俾人呃啊？點解你今日俾人誹謗啊？點解你今日俾人辱罵、侮辱你啊？點解俾人輕視你啊？嘲笑你啊？全部係因果所以你要自己接受欲知前世因係咪？今生受這事欲知來世果，今生作這事。明白因果咧，你全部就可以放下啦。你真正明白嘅話，但係好多人咧唔明白，始終好執着。執着喺邊度咧？執着呢個相。師傅喺一開始就要講啦，執着呢個相啊，而呢個相就迷惑咗我哋嘅本性啦。因為本性本來係萬德萬能嘅。一個人嘅本性非常有能量嘅。師傅就講啦，用引有一個比喻，係咪？印度有條恒河咧，好多經文上都有講恒河沙數，即係話你數下佢幾多沙喺裏頭啲沙粒。所以我哋嘅本性就好似恒河你嘅沙裏頭無窮無盡嘅智慧，只不過俾外在嘅嘢咧冚咗。同大家共勉呢個六祖壇經裏邊六祖自己悟嘅時候咧，對五祖自己喺度示白，就係咁講：何其自性，本自清淨；何其自性，本不生滅；何其自性，本自具足；何其自性，本無動搖；何其自性，能生萬法。就好似前面講啦，萬德萬能。呢個自性就係我哋所有嘅嘢點解會生出嚟啊？你十八界啲法界都係我哋自己嘅自性生出嚟嘅。咁咧，再落嚟，最後同大家分享呢個《百喻經》裏邊嘅故事。惑苦不成反類犬，就係講舊時有個人咧。我哋睇下邊呢度，舊時有個人喺大家面前稱讚佢父親嘅品德，佢就講啦：我個父親性情仁慈，不偷不盜。哇，係咪好啊？一個聖人一樣，講老實話佢唔呃人嘅，而且咧又肯施捨財物。咁呢個人講到佢父親咁好，係咪？另外一個就唔順啦。呢個我哋姑且叫佢做個傻仔啦呆子。聽到之後就話啦：我老豆嘅品德仲好過你老豆所有在場嘅人聽住佢咁講，就問啦：咁你老豆究竟有咩德行啊？或者講出嚟我哋聽一聽啊？呢個呆子就咁話啦：我老豆由細以來咧，
斷絕淫慾㗎，從來冇沾染過嗰種事情即係做啲唔乾淨嘅事情啲淫慾嘅事情。呢個聽到哇，咁咪好好，你老豆已經係成佛咯，係咪啊？但係大家就跟住問啦，如果你老豆斷絕淫慾嘅話，你又喺邊度嚟啊？咁大家紛紛喺度笑啦。大家諗下係咪咁啊？佛陀呢個比喻亦都係一樣，一啲冇知識嘅人咧，想稱讚人哋嘅德行嘅時候，又唔明白實際嘅情況喎，反為弄巧成拙，變咗係詆毀人嘅。呢個呆子就係咁啦，想話讚下佢老豆啦，但係佢啱啱反翻轉頭，糟蹋咗佢老豆，就係咁樣嘅情形。其實如果我哋再回心一諗，好多時候由另外一個角度睇下，因為師傅話好多時候咧，用唔同嘅角度咧解決唔同嘅問題。呢度係講呢個呆子佢咁樣嚟到講，但係我哋往往好多時咧調翻轉，係咪啊？我哋自己咧認叻，唔係講自己老豆，係自己認叻，反為講出嚟咧，我哋一種叫咩啊？出洋相人哋睇到你咧，你自己要面子，反為丟面啊！所以我哋自己要明白謙虛，因為如果你一想話我叻個人咧，好容易你功高我慢，而講出嚟咧已經不切實際因為你吹噓得太緊要啦，將自己反為顯露出你嘅弱點，顯露出你係幾冇德行，樣樣嘢你搶住去做咧，反為俾人哋睇到你嘅毛病啦，睇到你我哋叫做露出你個馬尾係咪啊？露出馬腳，所以我哋做乜嘢都係要謹慎，講乜嘢咩要小心要了解個情況，而且唔可以講大話，唔可以話吹到咧個氣球咁樣吹到佢爆，要自己守好自己嘅本位，有咁多就講咁多唔好講到咧天花龍鳳，講到自己咧幾咁叻希望大家咧亦都係可以謹守戒律，呢種亦係一種戒律戒係我哋師傅都講成佛必須嘅條件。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亦都喺呢度差唔多，所以我哋而家念結尾詞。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如果今日喺白話佛法誦讀同分享過程中有不如理不如法嘅地方，或錯字漏字等情況，請諸佛菩薩同龍天護法慈悲原諒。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咁咧，我就先停咗呢個錄